喂，hello 啊 Sam。Hello 阿 Ken。今次我哋見到我有部前級嚟嘅喎，係啊，係嘛？咁得意擺喺度，咁莫非我哋今次係想同大家講前級啊？係啊，今次特別啲，介紹一個無鉛前級。哦，OK。嗯。你講嗰啲前級，我覺得咧呢個一個咧，我都好有興趣嘅一個 topic 啊。嗯。其實好多發燒友都問咧，究竟咧前級咧喺一套音響裏邊嘅重要性咧，係究竟有幾多咧？嗯。咁其實Sam講解一下。好啊，其實前級咧主要咧，大家都知啦，前級啲信號輸入嗰陣時咧係用作我哋分析前級信源入嚟嘅信號啦。點樣能夠將個信號放大，以一個非常充裕嘅電流啊，同埋咧渲染最少啊，即係分析最高輸送之後咧，嚟推動個後級，要保持最佳嘅狀態。呢個好緊要啦。咁第三仲有就係話咧，有啲前級咧，佢甚至因為呢個推動嘅問題咧，佢會加埋，即係好似以前咁有嗰個叫10倍嘅放大喺裏邊。哦，即係有增益。係有增益喺裏邊。OK。係啦，咁樣確保你譬如用好長嘅信號線啊，或者啲後級所謂叫難推啲都冇問題啊嘛。咁另外咧，仲有一樣嘢就係話咧，嗱，既然就我哋提過個信號輸入嚟咁緊要啦，其實因為咧前級嘅信號輸入咧係一定要經過渦輪掣嘅。我哋俗稱渦輪掣，有啲人就叫做衰減器啦。咁其實嗰個係佢心臟嘅命脈，因為所有信號都經過去嘅。咁你經過去嗰陣時咧，所以而家好多廠咧都係將嗰個成本咧，有時咧啲 high end 嘅前級咧，佢擺咗好多投資就喺嗰個渦輪掣嗰度。因為渦輪就係佢個命脈嚟。係啦，冇錯啦。嗱，咁我見到你呢度手中都揸住一個呢一個咧就呢類係咩渦輪咧？嗱，呢一個咧就係一般嘅叫做都幾靚嘅叫碳膜嘅渦輪。一般前級會用。一般嘅前級會用嘅。咁佢呢個都係立體聲嘅。係。咁我見到佢兩排腳，其實佢就兩組。係立體聲。即係一組俾咗啦，一組係有聲道咁樣啦，嚟去有一個碳片做一個音量嘅衰減。係啦，冇錯啦，因為佢嗰個唔同嘅位置啊，咁佢就可以連續咁樣扭啦。係啊，連續咁扭。OK。咁但係呢一種又比較特別啲喎。嗱，呢種就高級式啦，即係高級少少啦。呢一種咧就叫步進式渦輪，佢係有有兩組啦。除咗新力聲之外，左右聲道，佢每一格咧係獨立有一組電阻嘅。因為係啦，一格格嘅。咁你睇到佢呢啲電阻好細嘅，但係每一組係預先焊接，就所有信號咧只係經過兩粒電阻就出翻去。咁但係就呢度兩塊嘅 PCB 其實就都係俾一組左一組右咁樣咯喎。係啦，嗱，我哋跟住又講下呢個啦。嗱，大家見到呢個比較高階啲嘅步進式渦輪咧，大家見到咧呢個有四塊 PCB 啦。咁分別其實點解有4塊咧？因為佢除咗分左右聲道之外咧，佢嗰個hot 同埋 cold 嘅信號，即係熱同埋冷嗰個信號咧，佢都係獨立嘅。換句話，呢一個真正平衡嘅衰減器。咁佢信號輸入到嚟之後咧，其實所有信號只係經過相連嗰幾粒電阻就直接就輸出㗎啦。咁所以變咗咧，佢渲染係好細，同埋可以控制嗰個衰減嚟講咧比較準確啲，每一級個 dB。咁即係話呢一個係最高級別嘅步進式嘅嘅音量衰減之餘，佢仲要係全平衡嘅音量衰減。係啦。咁所以就最高級啦。係啦。阿 Ken 啊，咁其實我考下你啊。其實前級咧點樣分類啊？同埋分幾多類嘅咧？前級嗱，如果我理解嘅話就好簡單啦。咁主要都係喺個電路嘅設計，佢有用咩嘢嘅啫。係啊。有啲係用膽啦，咁膽前啦；有啲係用石啦，即係晶體管啦，咁咪就石嘅前級啦。咁除咗呢兩樣之外嘅話，以我所知，另外就係有另外兩類嘅分法咧。一種咧就係有源嘅，即係要供電嘅俾電嘅啦。咁另外一種咧就即係好似而家呢部咁樣啦，就係無源嘅前級。清楚。啱。咁啱，就係我哋今日想講呢一隻無源前級啦。冇錯啦。咁既然今次我哋嘅主角就係呢一部 Phasmation 嘅新產品啦，CM1500嘅無源前級啊。咁其實講佢之前咧，我都想知下咧，其實咧無源前級嚟計嘅話，咁究竟佢有咩優點，同埋又有啲咩缺點咧？嗱，一般無源前級咧個優點就係第一，因為佢唔使用電咧，咁唔使用電咧，佢嗰個電源嘅渲染嘅噪音佢就好細啦。咁同埋因為佢冇用電嘅話咧，有時佢嗰個
唔會受到佢裏邊嘅用嘅元件去影響佢嘅音質。咁所以變咗咧，好大部分時間咧，無源嘅前級咧，佢都係靠一個靚嘅窩諗去控制。咁即係話佢一定係出嚟個聲咧，最起碼咧就啲人成日講話就寧靜過係嘛，寧靜過有源㗎啦。冇錯啦，佢個信噪比比較好，即係因為佢係無源咧，所以我哋又唔可以同有源去比，就話講佢信噪比啊。一般因為佢冇用電咧，佢噪音信噪比啊，係啦，佢好低嘅。咁同埋第一樣最另外一樣嘢咧比較好就係話咧，佢係唔需要好似有源前級咁樣，有啲人經常要長期要去 stand by 煲住佢。哦，係喎，你冇得煲機㗎咯喎。係啊，因為你無源前級嘅話，基本上你 run in 咗，你行咗，譬如100個小時，其實佢所有嘢都已經入晒狀態。咁你一開就嚟㗎啦，唔需要訂聲，唔需要好似嗰啲前級咁。有源就要成日，譬如你打或者石都好啦，要長期都煲。係有啲係前級係長期開着。係啊，佢預你要開着嘅。就算熄晒其他機都要開着個前級。係啊，冇錯啦。如果唔係就唔好聲啊咁樣啊。係啊，係啊。係，咁同埋因為正話都解釋過啦，因為佢嗰個噪音咧，背景噪音啊，寧靜度比較高啲咧，咁所以變咗咧，對於信號入嚟咧，比較可以做到一個好高分析力嚟去推動嗰個後級咯。同埋我所知，好似因為咁嘅關係咧，咁變咗佢又唔需要喺資源上設計嘅資源上啦，花喺好多其他唔同嘅嘢啊，即係電源啊，或者其他電腦部分啦。咁佢就可以咧將大部分嘅資源咧集中於你頭先所講嘅前級最重要嗰個心臟部分，就係可以窩諗嘅設計嗰度。係啊，所以 Bassvision 呢部 CM1500咧，佢好出色就係喺嗰個窩諗個設計啦。咁佢有一個好特別嘅設計。係啊，我哋稍後可以再講講。明白。係。咁仲有要提一提咧，因為無源前級本身唔使用電啦，咁佢嗰個信噪比咧，對於相比有源前級嚟講咧，係比較低啦，咁同埋咧，佢有一個好處就係話咧，通常我哋有源前級咧，如果你將個窩諗開到某一個位置嗰陣時咧，去到譬如1點鐘啊，或者過12點鐘，你會發覺咧，佢係夠聲啊，但係咧，你會發覺啲聲音咧，有時會感覺係比較即係有啲嘈吵，吵耳啲，係吵耳啲啊，即係佢聽嚟冇咁順耳嘅。咁但係咧，無源前級咧就唔同喎，佢又冇呢個問題喎，因為一個夠真嘅無源前級咧，你就算攞到2-3點鐘咧，佢仍然保持咗好好聽同埋好順耳，但係佢又好夠聲、好清晰喎。咁呢個最主要就係呢個無源前級同埋有源前級嘅分別。係啊。咁呢個我都係好，你有冇感覺過？試過好多次都會有呢個情況出現咧，尤其是即係當有源嘅前級，尤其是啲唔係話好昂貴嗰啲啦嚇，佢都係喺扭到佢，因為你個可能係音源嘅關係，佢唔夠聲啊，咁我哋往往都要扭到1點或者超過1點鐘咧。係啊。一超過1點鐘之後嘅話咧，學你話齋啦，音壓係夠啊。係啊。但係就比較嘈啊，刺耳啲啊，同埋咧好感覺會覺得佢咧，佢冇晒嗰啲動態啊。係啊，冇晒動態。係啊，但係反而咧。無源嘅前級就唔同喎，無源前級你學你話齋扭到2-3點咧，都冇呢個咁嘅問題。係啊，因為佢係衰減你原本個信號噶嘛，佢冇特別放大，咁所以變咗就唔會出現呢個咁嘅問題。係，咁我明啦。咁阿 Sam 你講咗頭先咁多優點啦，咁之餘嘅話，咁其實無源前級嘅缺點又有啲咩？其實缺點咧，好多人都以為佢一個好致命嘅。以前嗰啲人咧，點解佢唔玩無源前級咧？就覺得佢增益唔夠。舉個例咧，譬如一個聽黑膠，因為聽黑膠唱片咧，通常你就算經過唱放，佢都輸出唔係好大嗰個電流啊。咁所以變咗有時咧，用無源前級嘅話咧，可能接近咧扭到3-4點，佢都唔夠聲。咁所以變咗咧，佢呢個係令到有啲人就唔喜歡玩無源前級嘅。咁同埋有啲人咧，佢用一啲比較舊啲嘅梳成咧，譬如啲舊啲嘅 CD 機啊，或者係 cassette 組啊嗰啲咧，佢哋根本佢輸出好細電流噶嘛，即係嗰個輸出咧冇而家現今嗰啲 CD 機咁大嘅，所以變咗佢增益唔夠咧，佢聽得唔過癮。咁佢就覺得無源前級唔好聽，冇動態。係呢個第一個啦。嗱，第二個缺點咧就係話咧，一般我講一般啊，無源前級咧佢嘅成本問題咧，佢唔能夠做到係真正嘅全平衡輸入同埋輸出。係啦，因為好緊要啊！如果你係真正做到全平衡輸入輸出嘅話咧，如果你成個組合都係行 full balance 嘅，即係全平衡嘅話咧，你就會得到嗰個好處係非常大。
咁係咪即係話嗰啲成本冇咁高嘅或者做得冇咁靚嘅前級咧，通常嚟講佢都係得 RC 入就係得 RC 輸出。係啊，一定㗎啦。就算你用靚嘅開諗掣，佢都係得 RC 輸入同埋輸出，同埋加上係一定冇增益。即係當係衰減啫，真係純衰減冇增益。明白。咁啊 Ken 啊，咁就我哋講咗關於無鉛前級啦，有缺點同埋嗰個有優點啦。咁優點你係一定有㗎啦。咁但係如果講缺點嘅話咧，咁呢部 Facemation 嘅 CM1500咧，佢點樣可以解決到我正話以上講嘅缺點咧？嗱，你以上講嘅兩大啦缺點，一個就係唔夠驚啊嘛，冇錯，增益啦。第二個就係因為佢冇平衡啊嘛，好多時都好啦。但係呢兩樣嘢正正咧，佢都解決晒。OK。因為點解咧？原來 CM1500咧，佢都係參照翻咧佢個頂班咧 CM200係啦，旗艦咧嗰個嘅設計藍本嚟做嘅。咁換句説話咧，其實喺佢裏邊咧就係有牛喺度咁佢可以利用個牛咧，就嗰個唔同嘅線圈值唔同位置冇錯啦。咁然之後咧，佢嘅抽個頭出嚟咧，就令到咧嗰個電瓶咧可以增加。咁所以咧，佢咧亦都同意 CM200一樣咧，佢可以咧有6個 dB 嘅增益。OK。係啦。咁另外咧，除咗咁之外咧，佢為咗要同嗰個渦輪咧，佢個步進嗰個渦輪咧係做到更加完美嘅關係，配合嘅關係咧，咁咧佢除咗0 dB 啦，6個 dB 增益之外咧，咁佢亦都可以咧負10個 dB。負10個 dB。係啦，咁變咗咧，佢有3組唔同嘅增益比例嘅輸出值俾大家，咁啊可以去匹配一啲唔同嘅音源。哇，咁佢都好細心喎，呢個冇錯。好啦，咁至於啦平衡啦，咁平衡又係一樣啦，因為佢又係用流嘅關係咧。咁佢咧有當然啦，佢亦都有 balance 啦，有2組嘅平衡輸入啦。咁另外有3組就 RC 嘅。咁當你係 RC 即係單端入嘅時間底下咧，咁都經過咗隻牛先。咁嗰隻牛咧，佢就會做一個我哋叫做牛合嘅方式，即係 coupling。咁 coupling 咗嘅時候咧，佢就會自然咧輸出嘅時間咧，佢同一時間咧有呢個熱極同冷極同埋一個共地嘅一個咁嘅真正嘅 balance 輸出。咁先至咧。去俾嗰個渦輪去做一個全 balance 嘅衰減，即係話頭先阿 Sam 你講嗰個咧，就係話最高級別嗰個渦輪掣啊。係啊，即係嗰個分開咗冷熱極嗰個渦輪。冇錯啦，即係話佢係步進級之餘，仲要係全平衡，喺咁嘅形式嚟去做一個衰減。咁然之後輸出翻嚟嘅時間咧，就係一個真正嘅平衡信號。嗱，Sam其實頭先講嗰兩樣之外嘅話，其實咧佢呢部設計嘅無鉛前級咧，即係同CM200一樣咧，佢咧即係利用個火牛咧，同埋佢有一個好特別嘅而且攞到專利嘅一個渦輪設計，即係我哋叫做 HPA 啦 ，Hybrid 嘅 Passive Attenuator，即係混合式嘅一個無鉛嘅音量衰減嘅設計都放咗喺裏邊。咁簡單啲講係點咧？佢都係一個步進級嘅電阻嘅一個衰減器啦，咁佢有23級啦，and then 咧佢咧就同頂班嘅20一樣，佢裏邊唔係好似我哋頭先俾大家睇嗰啲全部都行電阻，咁佢咧裏邊咧就係大概係一半到啦，嘅位置咧就係電阻，咁另外一半到嘅位置係做咩咧？佢就係咧。經過隻牛咧個信號咧，又係喺唔同嘅位置嘅圈值裏邊咧，抽頭，然之後咧就直接再焊翻落去頭先我講嘅另外大概一半嘅個渦輪嘅嗰個位置，咁就形成個渦輪去衰減嘅時候咧，就分成2組嚟去做衰減啦。一組咧就係咧用電阻，另外一組咧就係用火牛抽頭嘅形式。OK，係啦。咁咧其實佢咁樣做咧，據廠方講咧。佢個好處係點咧？佢最大個好處咧，佢就能夠維持一個非常之好嘅輸出呢個阻值嘅狀態。咁佢個輸出阻值咧就係可以維持喺250盎嘅範圍以內嘅。哇，都好靚喎！輸出係好靚啊！咁喺250盎呢個咁嘅數值嘅範圍咧，其實咧有幾個優點嘅。第一就應該大家都會知啦，如果有玩開全家嘅經驗嘅話咧，因為低輸出阻值咧嘅前級咧，就係一個
我哋可以話係靚聲前級嘅即係理想前級啦，係啊，定係係啊，咁啊大家應該都知啦。咁250鵪或者係維持喺之內嘅話咧，咁係喺一個無弦前級嚟講咧係絕對唔係咁容易做得到。係啦，咁其實另外仲有兩個好處就係，當你喺咁嘅阻值嘅範圍底下嘅話咧，控制到咧，咁其實你可以用一啲比較長啲嘅信號線去俾後級，係啊，啲人前級同後級分開。係啦，咁你都唔會話好大影響。咁啊係啊，或者個信號唔會話因為個阻抗影響咧就會流失得好犀利嘅。咁啊呢一個又係另外一個優點。咁同埋因為250鵪呢個咁嘅理想數值咧，範圍裏邊咧，其實咧可以咧匹配唔同類型嘅後級咧就比較容易好多。係啊。咁阿 Ken 啊，既然你講到個前級咁好，會唔會係好貴㗎？呢個前級或者係有咩價錢咧？咁呢個前級咧，我後尾即係收到廠方嘅通知咧，我都有啲愕然啊！愕然？係啊，即係驚喜啦又。冇錯，因為我估唔到咧，佢出到咁嘅效果嘅話咧，係可以有一個真係幾意想不到嘅抵玩價錢咯。哦，係啊，咁同佢個旗艦嘅前級嗰個 CM20 比較咧，係爭成一大截啦！哇，咁真係好驚喜喎！咁而且我諗住就即係做一個推廣啦，希望喺呢段時間咧就做一個限時優惠啦。咁希望大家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就歡迎預約咧過嚟咧，就我哋 showroom 呢度咧就試音同埋體驗下我哋講呢個前級嘅威力啦。咁到時咧我哋咧就會俾個靚價大家。咁到時大家都可以帶啲熟悉嘅唱片嚟睇下無弦前級嗰個威力係可以比你想象中嘅係點樣咯。冇錯。好，咁我哋今次講到呢度先。好啦，好嘛。好，咁下次再見。下次再見，拜拜。多謝大家，拜拜。